僕ら見つけ合ってたくり合って同じ空輝くのだって二人だって約束した遥か遠く終わらないベテルギウス誰かに迫る魔法去完旅行之後，俾我喺阿妹嘅手機裏頭發現，原來佢拍咗片之餘，仲剪咗個 opening 喎。咁當然攞嚟俾大家睇下啦。好啦，1連5集嘅東京大旅行嚟到最終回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嘅旅行片，同埋你睇到呢一集都應該係我嘅忠實 fans 啦。好啦，喺度多謝你嘅欣賞啊！過一場無負青春一說走就去走的旅行，不看天氣和路牌，只帶點方向感。當我經過鞋外質沾滿土的刮痕，才深刻意識到走得這麼遠，途中族人紛紛，人流浪由始至終從不扎根。開個天涯，我一個再踏尋心裏的掛牽，卻總會留一份。回頭望臨心似海，繁花似錦，懷疑是情引出故事動人留戀嗎？臨眸花開時分。今次嘅旅行不惜工本啊，因為我同太太結婚20週年啦，為咗唔好蝕底啊，我一起身就過對面馬路行海邊扮下做運動啊。好啦，今日第一個景點係新光之島水族館啊。呢個水族館當然有我嘅回憶喺度啦，因為呢位小朋友的而且確係好搞笑啊。最開心係咩啊？出邊陽光普照，熱死辣辣，呢度有冷氣啊！啊，眨下就20週年啦！係啊，我講我同老婆嚟咗咁多次光之島，我都冇辦法抽時間行呢個水族館啦。今次係我第一次行新光之島水族館啊！好啦，我哋咕嚕咕嚕啦，咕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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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今日係平日，但係有好多人喺水族館啊，而新光之島水族館呢，就差唔多起喺海邊啊。咁啊，算係一個呢中型嘅水族館啦，裏頭有好多展區㗎，而當中呢，魚缸呢有好多唔同嘅造型啊。喜歡海洋動物嘅呢，就應該好開心啦。呢度有點少得日本嘅旅遊傳統活動啦，就係吸引啦。哦，好似識啊！一樣，吸埋你過啦。呢度仲有個呢
短短嘅展示區呢，佢做到好似一條隧道去包圍你咁樣嘅，咁你就好似置身呢個海洋當中啦。另一邊呢個魚缸裏頭乜嘢都冇嘅，不過唔知點解啲魚喺度氹氹串玩風火輪喎。好明顯呢度係唔夠冷氣啦！成個館嘅最王牌展示區啊，2層樓高嘅魚缸啊，啱啱有潛水員喺入邊喺度影緊嘢，應該唔係餵魚啊，但係突然間出現，喂，原來有鯊魚嘅喎！再行前啲睇咯，哇！原來呢塊玻璃係好大塊噶，喺下低睇上去呢係好震撼噶。影錯咩啊？點解啊？聽，我哋都有影啊，係喎。都有影，係啊！你兩個都影咗啊？係啊！喂，雞婆，搞隻雞婆。嚟到水舞館啦，呢一度咧好多唔同嘅燈影效果啊，尤其是喺天花板啊。不過見到咁靚嘅畫面之餘呢，其實現場係好鬼嘈啊，而且係好多人噶。又點少得呢個咁善良嘅海豚表演呢？點解我話善良呢？睇落去你就知㗎啦。呢度表演得最多嘅呢，就係餵海豚啦，上刀山落油鑊穿火圈嗰啲呢，就一切欠奉啦。轉個頭呢，就游背泳同你伸下條尾講再見啦。呢啲工真係好好打，出咗嚟大約都係10零分鐘就完結啦。呢度係非常善待動物嘅。先生，我哋喺深海喎，深海異獸，怪唔之得啦，我喺地面就易肥咯。深海魚啊？唔係啊，蟲啊，下低啊。知唔知喐㗎？應該係咪模型嚟㗎？係咯。嚇？佢應該係
冇燈啊嘛，應該黑掹掹噶。咁佢落啲紅色燈度。喐佢，呢嘢喐㗎，呢嘢喐㗎。咩嚟喐啊？喐㗎，細嗰隻。個細嗰隻，大嗰隻係假嘅，細嗰啲先係真嘅。黐線都會放隻假嘢落去啊！食得㗎呢啲。啊，龍蝦咁我食龍蝦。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嘢好好食㗎，係咪先啊？點解要食呢啲嘢呢？睇落幾好味，不過你唔好預我啦。都係睇翻啲正經嘢先。呢一部呢，就係深海嘅探測潛艇啦，海洋2000啊！要操縱呢隻船，我相信一啲都唔少嘢，起碼你要記得晒咁多個掣做啲乜嘢先啊！而呢隻船本身咧係有隻手臂可以伸出去攞啲標本嘅，咁喺呢個時間呢，不如夾隻長腳蟹先啦。嚟到呢個深海潛艇嘅展館，好明顯呢兩位美少女呢係覺得呢個館係有啲悶嘅。既然係咁，就早啲離開呢個新光之島水族館啦。咁啱今年係水族館嘅20週年啊，咁我希望喺30週年再同老婆翻嚟一次啊！嚟到咗水族館之後，我哋就去鎌倉嘅小丁通商店街啦。點解要去嗰度呢？原因係我想搭下江之電啊！江之電經過嘅湘南海岸真係超級靚啊，尤其是係呢一段鎌倉高校前嘅，你睇下幾多人喺度。會，我想睇嗰間，陣間睇我。睇嗰間咩？嗰間係accessory。OK， 媽咪又去咗邊啊？要泄露我哋嘅行蹤啊！嚟到鎌倉，我諗所有嘅遊客都會行呢條小丁通商店街。入到嚟第一件事要做咩呢？就係食雪糕啦！呢條小丁通商店街呢，係一條直路行到尾，包保你係唔會蕩失路啊！我試一啖啊！我幾時都話生女好㗎啦。Hello， 我都皮口熟啲，可能因為我本身自己好耐冇見到我咧，睇下眼神幾凌厲。嗰啲都係我原先中意食焙茶，但係我覺得嚟到都要食綠茶、抹茶，因為一個濃湯啦。但係跟住咧，我覺得嗰皮口好食啲啦。然之後阿妹又打斷我講嘢咁樣，同埋好耐冇見到我咧。我講完睇嘅講。嚟到鎌倉旅行啊，其實有好多嘢睇啊，尤其是喺北鎌倉有寺廟同埋鎌倉大佛睇嘅。不過以我兩位美少女啦，相信就冇乜興趣啦。咁所以呢，佢哋都係專心地食雪糕，同埋準備我哋翻去湘南海岸啦。光之電根本就唔係交通工具，我成日覺得佢同山頂纜車一樣係遊客必坐嘅。
動漫嘅威力真係好犀利啊！咁多年男兒當入樽喺呢度都依然係咁旺，咁多人啊！一陣間如果冇位就翻嚟食呢啲㗎啦。原本諗住喺 Google Map 揾到間鐵板燒喺呢條街嘅街尾啦，望望價錢貴嘅喎，咁貴咪啱咯，貴咪可以 walk in 咯，咁諗住唔使 book 位啦，點不知全院滿座啊！咁唯有咧就行下雙南海岸揾下其他嘅食店，有位嘅就入去食啦。咁點解每一次旅行我都唔中意去 book 位咧？因為好難控制行程啊！如果因為某個時間一定要去呢度食嘢咧，對我嚟講係好大嘅壓力㗎。仲要好食就話啫，如果唔好食，你真係嘥時間咯。喺黃昏嘅時間行下海邊，吹下海風，當然都係舒服嘅事嚟啦。雙南海岸對於我哋一家人嚟講，係充滿住滿滿嘅回憶啊！2014年，我帶住一家人嚟到呢個雙南海岸嘅沙灘玩水啊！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啊！眨眼間兩個女都大啦。唔好玩沙啦，唔好玩沙啦，污糟嘅手。嚟到鹹蛋黃嘅天空，當然就係要打卡啦。我哋翻去車站對住嗰間餐廳度食嘢，餐廳係食咩嘅呢？食意大利粉同漢堡包嘅，所以係唔會有驚喜㗎。最驚喜嘅就係佢哋有個大露台，你可以行出去影下黃昏，影下江之島，影下海邊，咁尚算都係舒服嘅。鏡頭一轉，我哋就翻嚟涉谷啦。做乜鬼嘢翻嚟涉谷呢？其實喺落機嗰晚，我哋已經準備定今晚嘅節目啦。喺人山人海裏頭，究竟我哋要去邊呢？我哋要去嘅呢，就係呢一間 Donkey 啦，因為裏頭有煙花賣，有咁啱得咁巧，我竟然買翻5年前我買過嗰一包啊！當時呢位小朋友好開心咁想玩煙花嘅，不過天氣見到咁嘅情形，點去海邊玩煙花啊？當時正值就係颱風10號打緊風啊！見到呢位小朋友，見者傷心，聞者流淚啊！無奈咁，佢都要接受玩唔到煙花啦。行開。事隔5年，我哋終於嚟返呢個沙灘，可以玩煙花啦。第一次喺日本玩煙花，原來煙花係好難先點得着嘅。好啦，提提大家嚟日本玩煙花，上網做啲功課先。東京都呢係唔玩得嘅。而家我喺神奈川縣，我揀嘅地方係沙灘啦。我有支水喺度，同埋呢要喺10點前玩，咁樣就唔會騷擾到人啦。萬一你唔做齊功課亂咁玩呢，去旅行俾人拉咗上警局呢，就唔好啦。
要放低。得。哇！我成日都俾嗰啲啪啪聲嚇親啊！係咯。過一場無負青春，一說走就去走的旅行，不看天氣和路牌，只帶點方向感。當我驚覺鞋外質沾滿土的刮痕，才深刻意識到走得這麼遠，途中俗人紛紛，人流浪由始至終從不扎根。海角天涯，我一個再踏尋，心裏的掛牽卻總會留一份。回頭望臨心似海，繁花似錦，懷疑是情引出故事動人，留戀嗎？臨眸花開時分，曾在大千世間裏掙扎，隨後心態竟變得複雜，風雨常見。要忘記美好一刻，盛在萬千美景裏穿插，甜蜜感覺跟暖風夾雜，風過無聲，只吻別收花。然而吹起了回憶，不再是過客。想到當年情竇初開的愛戀，未見他風了塵，經過幾程長路奔波，也刻骨銘心。乾涸土塊上裂開，仿似滄桑皺紋，荊棘也跨過，走得這麼快，仍追不上光陰。人流浪由始至終，從不扎根。海角天涯，我一個再踏尋，心裏的掛牽卻總會留一份。回頭望臨心似海，繁花似錦，懷疑是情引出故事動人，留戀嗎？臨眸花開時分，無論是交錯的眾生相，還是早晚千變的氣象，都會掠過。只愛閱覽你的篇章，情常在怎會不痛不癢？誰又可以測清楚重量？想叫微風將掛念帶上。由拍拖到結婚到小朋友出世到而家，其實我同我太太已經經歷咗28年啦。喺呢28年裏頭，其實經歷咗好多嘢啊！但係最重要嘅係，我揀啱咗一個人，呢個人可以為我撲心撲命，所以你話我點會唔錫我太太啊？住咗喺江之島2日啦，我哋執埋包袱翻去涉谷啦。翻到嚟涉谷住翻嗰間豆潤嘅酒店啊，跟住落嚟就食翻餐好嘅，準備今晚嘅節目。今晚嘅節目係亞座谷七夕祭啊！每年嘅夏天，亞座谷車站隔離嘅購物商店街呢都有呢個節日嘅舉行。最主要嘅原因，你以為係慶祝啲乜嘢？其實唔係咯，梗係搞旺個場，多啲人行啦。我哋嚟到嘅時候，其實已經過咗9點啊，所以好多鋪頭都閂咗門啦。不過我哋都可以睇睇喺天花吊住嘅大型燈籠啊！喺呢度嘅燈籠其實係參加緊比賽嘅，不過我唔知道邊個燈籠係攞到冠軍啦。
雖然啲鋪頭呢有啲閂咗門啦，不過喺外邊係有好多小販檔喺度嘅。其實夜晚都仲係好鬼熱啊！我哋行下呢，去咗超級市場涼冷氣啊！妹妹做乜嘢啊？好攰啊！冇嘢睇。嚇？冇嘢睇啊？呢度幾有嘢睇啊？呢啲咪唔係嘢睇啊？你睇呢啲啊，過嚟。我諗你完全忘記咗爹哋細個同你整嘅燈籠啦。我本身都係勞作王啊！如果我有份參賽啊，我諗我都會攞到獎啊！哇！巨大嘅小雲啊！旅程嚟到呢度，所有嘅節目完啦。我哋玩完啦。你可以出到片？有排啊！哇！廿三條。我哋已經升中午啦，你哋唔好再 comment 問我幾多歲啦。1連9日嘅東京大旅行嚟到而家呢，正式完結啦！喺完結之前，同大家回味一下呢9日我哋去咗邊啦。位於原宿嘅哈拉卡朵，充滿住保育味道啊！小心啊，小心！你望出去度，哇，幾開揚！喺完全冇期望之下，估唔到呢個哈利波特影城幾好玩。我哋當然有嚟新宿啦，不過冇拍到嘢啊！軍事迷最中意去嘅遊就館啊，模型迷一生嚟一次，記住係一次嘅咋。田宮模型東京旗艦店啊，買公仔多過買遊戲嘅任天堂旗艦店啊，充滿住昭和味道嘅西武園遊樂園啊，嚟幾多次東京我都會嚟嘅江之島啦，江之島燈籠啊！仲有對動物好好嘅新江之島水族館啊，風景一流嘅湘南海岸，同埋夏天先可以玩嘅花火大會啊！其實我哋仲有去到中野百老匯同埋澤南天堂秋葉原啊，不過呢啲呢，我哋就冇拍片啦。咁啊，仲有咁啱得咁巧，我哋可以參加呢個亞座谷七夕祭啊！多謝大家嘅欣賞啦！喺完結之前，帶俾大家嘅就係阿妹嘅表演啊！期待住新嘅旅程展開啦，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